唔係深圳住唔起啊，而且係我哋中山咁具性價比啊！依家由深圳開始打造嘅一個林森片區嘅項目，單價11000就可以住到3萬蚊嘅一個品質嘅屋苑啦。咁啊，一入到我哋大門咧，係中山唯一一個6米長力嘅上門方式，係咪好靚仔添咧？住喺呢度真係一種享受啊！跟住我哋鏡頭睇睇個屋苑係點樣嘅先。一停車就可以落樓享受我哋嘅4000方嘅皇家會所啦。咁喺會所入邊可以享受我哋嘅休閒餐吧啦，3、5知己坐喺呢度 hea 下，一個非常之舒服嘅事情。咁啊喺我哋會所咧，仲有其他功能嘅喎，比如我哋嘅游泳池啦，室內外嘅4個泳池，仲有我哋健身房啦、休閒餐吧啦、茶吧啦，仲有我哋一個冰室啦、瑜伽室啦，應有盡有。哇！結束咗辛苦嘅一日，就喺屋企做下健身，係咪好舒服啊？睇睇呢度嘅健身器材種類繁多，應有盡有，而且全部都係好先進嘅設備。咁啊喺屋企樓下就可以享受咁方便嘅服務，一站式嘅健康生活喺呢度，你絕對擁有。咁呢個係中山首個亞洲式嘅道教園林啦。咁呢一個都係我哋無邊際嘅泳池啦。除咗呢個，仲會有我哋室內一個國家級嘅恒溫泳池啦。住喺呢度1年4季都可以游水嘅喎。上到我哋嘅實體現樓啦，咁望翻我呢個屋苑啦，出邊嘅陽台都係望我哋嘅山景嘅，咁啊都係好靚仔嘅。咁啊呢家搞緊特價單位啦，清盤，萬一可以上車啦，真正嘅低價高品質嘅屋苑啦。現樓現證嘅，咁啊我哋屋苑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2大 shopping mall，Coco City 同富日城啫。而且富日城同 Coco City 樓下都有中港直通巴士，非常之方便我哋香港嘅朋友仔往返香港太子荃灣嘅。咁啊依家落訂咧，開發商都會贈送你10萬蚊嘅一個全屋家私電器嘅，你只需要拎包入住就得噶啦，仲贈送5萬蚊嘅一個車位使用券嘅。而且我哋業主仲有一個老巴可以接送你去一個大型嘅 shopping 店。好，咁屋就全部介紹完啦。如果街坊有興趣嘅，嗱聲搵我識資料俾你啦。